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琥珀合桃。今日同大家呢煮一個唔油炸嘅琥珀合桃喎。嗱，我哋嘅材料呢就係有300個 gram 嘅合桃啦，2大湯羹嘅紅糖，2大湯羹嘅黑糖，半茶匙嘅鹽，同埋1大湯羹嘅白芝麻。材料就係咁簡單啦。合桃買返嚟呢，我哋要用啲清水呢，就係洗乾淨佢，因為佢表面呢都會黐到啲塵㗎嘛。嗱，咁我哋洗乾淨咗個合桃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煮㗎咯噃。1大湯碗嘅水啦，加啲鹽，煲滾咗個水之後呢，我哋就放啲合桃落去呢，就係煮一煮佢，唔使煮佢好耐㗎。煮佢呢就係3到5分鐘到啦，咁你見到佢呢開始呢都係腍啊，同埋呢就係冇咗嗰啲澀味嘅。咁我哋跟住呢就將啲糖呢就放落去個鑊度，加半杯水，慢慢咁樣煮溶佢。嗱，今次呢我又落咗啲黑糖。但係如果你呢唔想呢，佢嘅顏色太深呢，你可以呢全部落晒紅糖都得嘅。啲糖煮溶晒啦，我哋將啲合桃呢就放落去煮啦。咁呢就慢慢咁樣煮，俾啲耐性。記住啊，我哋煮嘅時候呢，就要睇住個火喎，唔好俾佢整燶啊。咁我哋慢慢咁樣炒佢。見到佢呢啲水呢就開始慢慢咁樣收乾呢，佢啲糖呢就會黐住喺嗰個合桃上面噶啦。嗱，咁你做到呢，見到而家咁嘅狀態啦，即係呢啲水未乾喎，仲有少少水、少少糖水黐住，咁就啱啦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放落去個焗盤度攤開佢，然後呢將啲白芝麻呢就灑上去。焗爐預熱180度，咁我哋呢就係放落去焗啦，焗佢呢就8到10分鐘到。香噴噴嘅琥珀合桃就做好啦，哇，好香噴噴噃！嗱，睇下佢嘅顏色啊，幾靚，靚立立咁。用嚟做小食就啱晒啦，咁容易做，得閒都多啲嚟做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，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